Fire Play Minecraft Pocket Edison Today。咁由我哋做翻我哋嘅 City 設計。今日要介紹嘅就係廚房。好啦，廚房就要預啲位啦。咁我哋就去到尾嘅咯喎。睇下先，預位就要預到呢度。好啦，我當而家搞掂先。咁啦，廚房大家都應該知道有啲咩啦，當然有台。咁就我哋會用石英磚。仲有呢，爐啦、工作台啦，呢啲等嘅嘢都要啦。雪櫃即係我哋嘅鋼結箱，雪櫃都要分清楚係生定熟，所以我哋要呢個物品先啦。如果想整得好有西式啲嘅，就可以加塊地板門、抽油煙嗰嚿嘢啦。就要講到用地板嘅，係啊。咁就多數都會用鵝卵石啊，或者呢一個石磚後板啦。咁我用舊式啲嘅就係鵝卵石啦。廢話少講，我哋開始啦。OK。多數都應該最入就係擺呢啲噶啦。就係爐啦，係啊。爐，然後就係呢個啲台俾你做嘢噶啦，方便。俾你方便一下做嘢咯。幾多格就位先。地板門就係咁用嘅。好啦，好似西式嗰啲四格爐嗰啲啦，然後就抽油煙機。咁樣就好有廚房嘅風格啦。如果唔想要好似我哋普通抽油煙機嘅話，可以唔整㗎噃。砧板可以揀石製或者係木製，喜歡。鋼鍋，好，然後就倒水。呢個就係啦，可以當洗手盤用都得嘅。如果要當洗手盤嘅話，上次整廁所應該教咗，就係加條設置啦。呢個咁就可以好似洗手嗰個風格啦。整水啊，即係整藥啊嗰啲呢，即係類似斟茶啊，就用呢一個代替啦。好啦，基本上呢就搞掂。然後到雪櫃咯喎，雪櫃可以起到3、4層樓咁高都冇問題，最緊要有位放。如果我喺呢邊呢度。慢慢起上去，呢度個層樓咁高嘅時候，如果我當層樓係咁高嘅話呢，千祈就唔好擺最頂嗰格啦，
大家有常識嘅都應該知，因為個箱係開唔到嘅。但係你會話啲箱砸住啲箱，呢啲只會係新手嘅問題，冇問題。箱砸箱等於開到。好啦，幾多雪櫃呢？我就唔理你啦。不過6個雪櫃呢，我都夠使嘅啦。不過係加多2個啦，後備啦。然後就要趴低個身先，拎你個物品展示欄，每一個框住。如果你做唔到嘅話，就證明你有一個原因，就係你冇趴低。好啦，整完之後起翻身，咁就可以當翻照常開啦。設計呢掂啦。如果大家想要翻啲舊式嘅爐呢，都發嘅，大家又唔可以話太失望。舊式嘅就磚頭啦、玉石、打火機，然後都係牛卵石地板，同埋磚頭嘅地板。我哋開始畫一格出嚟，地玉石都係唔好咁近到門樹。我燒着嘅入啲啦。哎呀，地石就擺呢度，磚頭就咁樣。中間呢格呢，記住就要封呢一個位，然後就打火石，一拍着佢。煙通就梗係有啦，想要邊種煙通就唔理你。我要磚頭式嘅煙通或者鵝卵石嘅煙通都冇問題嘅，不過你要考慮翻地板係單數嘅話呢，你就要記得揀翻同一樣嘅嘢。好似我啱啱擺個鵝卵石磚係浮起咁樣，呢一個就係大錯特錯嘅效果啦。好啦，下次就教大家整唔知未搞嗰隻，哎呀，整爆咗添。好啦，廚房就咁以略過介紹一下啦，有工作台呢個嚟整啲嘢食啊，西瓜啊、南瓜批啊咁啦，爐會俾你煮熟啲肉食啦。砧板其實當有個樣嘅啫，水飲，然後褪個爹。呢一個呢就係拎水啊，或者當洗手都亦得嘅。好啦，雪櫃啦，通通一流嘅，仲有我哋呢個最特色嘅設備，中式嘅煙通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下次再見。呢一啲悶嘅自己要搞翻好佢，唔好要我搞啦，拜拜。